天柱呢個盤咧，一直喺南區咧都係一個豪宅 No.1 嘅一個位置嚟嘅。明年交付而且係豪華交標到有天有地有花園，呢度咁樣一揮，哇！116平咧，好多人覺得哇咁大嘅，而家係交標形式，而家所見所得嚟嘅。Hello， 歡迎嚟到買樓而潮州仔 Andy 呢個頻道，我係 Andy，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 channel。咁一期咧就帶住大家嚟翻我哋中山南區嘅一個豪宅。咁而家喺中山市面上買樓咧，好多人覺得話買咗層樓之後，哇係咪過咗1-2個月啲價錢咧一直喺度跌緊嘅？咁今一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屬於一個豪宅嘅一個單位，豪宅嘅一個屋苑，而且佢係有1期同埋2期之分嘅。咁之前喺1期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嗰度。而家睇到嗰幾座樓，佢嘅而家嘅二手價咧，都係賣緊14000幾到17000幾嘅。經歷咗疫情呢段時間咧，佢係冇點樣跌過價嘅，所以咧唔需要太擔心話買咗啲樓之後咧，啲價錢會跌到好低，或者一劈就20-30% 咁樣落去。咁呢個屋苑佢個名咧就叫遠洋天柱。而家我所處嘅呢個位置係屬於佢哋嘅一個2期嚟嘅。佢係3.5嘅一個戶型，咁基本上除咗冇我哋嘅一個挑空嘅6米嘅一個露台之外咧，其他嘅一個配套同我哋4.0可以講係一模一樣嘅，而且佢係裏面收樓最快嘅一個屋苑，喺我哋明年咧年尾就可以即時收樓嘅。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去翻我哋132%嘅一個實用面積，而且呢一期最新嘅優惠折扣咧寫咗出嚟俾大家睇到。所有嘅價錢同埋優惠佢都係寫翻呢度。而家成交咧有我哋18件加件套嘅，唔係嗰啲出嘢嚟嘅。裏面電視包括我哋一個洗衣機，全部2套全部都有嘅。大家可以喺呢張表上面全部都可以睇到。額外咧送多2年管理費。咁 Andy 呢度咧私人再送翻3年管理費俾大家嘅。咁揾翻 Andy 呢度咧幫大家揮翻落嚟個折扣咧，肯定會比你哋揾翻其他 agent 仲要平嘅。歡迎大家可以揾翻我呢邊過嚟對比，價錢一定做到大家滿意，所以一定買樓睇住，一定要對比下。咁下邊呢啲咧，包括我哋抽獎啦，包括而家10萬蚊可以享受到一口價嘅一個車位，呢啲等等都係呢一期嘅優惠折扣嚟嘅。咁而家我哋所處喺呢度咧，係我哋一個大門口，哇，仲有隻白色嘅貓仔喺呢度。佢平時呢隻貓咧都喺呢周邊行嚟行去嘅。咁呢度咧仲有我哋一個風水石，發展商咧係砌咗大筆錢去專門打造呢一個風水石嚟嘅。門口咧仲有我哋嘅一個超過40米嘅一個大門口，而且呢度係我哋一個大門入口嚟嘅。咁而家睇到咧有山，呢個叫山石，有山有水咧，佢成個寓意風水上面咧寓意着順風順水嘅，而且係做咗呢種大橫廳嘅一個樓面嘅一個設計嚟嘅，超過我哋40米，呢啲都係酒店式嘅。咁呢度屬於我哋一個豪宅嘅一個位置嚟嘅，周邊嘅配套基本上都係齊全嘅。右手邊呢一個位置轉翻過去就係我哋中山南區最大一個商場天虹商場。咁喺呢一個右手邊呢邊呢一個位置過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金鐘湖同埋我哋一個樹木林呢啲咧，平時我哋翻嚟嘅時候，星期6日或者早上都可以去行下金鐘湖同埋一個爬下樹木林嘅，所以呢度嘅空氣質素係非常之舒適嘅。除此之外咧，我哋周邊仲有直通巴可以翻到我哋香港，仲有我哋嘅一個南區嘅大順，同埋前面月園新城呢啲周邊嘅配套全部都係齊嘅。咁帶住大家睇睇我哋屋苑嘅一個情況先，呢度係我哋成個大門口嘅一個入門位置嚟嘅。咁平時我哋翻嚟嘅時候咧，要經過呢度登記，即係如果有屋朋友過嚟嘅時候，要經過登記之後先可以入翻我哋屋苑嘅。呢度係我哋成個前台嘅一個招呼廳嚟嘅。咁行翻入嚟，真正入到嚟我哋呢個屋苑嘅呢一個位置。呢度咧仲有做咗我哋呢種疊式嘅一個泡泡。每一日都有工作人員喺度養下啲花草嘅，所以成個園區咧佢做咗啲下層式嘅一個設計，係中山唯一第一個做翻呢種下層式嘅一個設計小區嚟嘅。後邊咧我哋推出嘅保利龍月包括我哋嘅一個龍哥香山餸等等呢啲奇觀園內，都係跟住我哋遠洋天柱嘅呢種設計個 feel 去設計嘅。咁平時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呢度可以坐翻部 lift 落去我哋下邊嘅一個主層，主層咧就係我哋一個下層式嘅一個會所。咁而家帶住大家睇睇我哋呢一個鳥語花香嘅一個下層式會所。呢個會所咧係花咗5000萬去打造嘅。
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平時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喺呢度休閒嘅行一行啊，或者係睇住我哋成個園區嘅一個景觀。咁四面咧全部都係用翻我哋玻璃打造嘅，俾到我哋最大面嘅一個採光。咁而家我哋最秀咧有1、2、31、2座，同埋我哋7座，分別116平到我哋177平嘅。圍翻落嚟嘅單價咧，最平幫大家去揮到14000蚊出頭就可以買到噶啦，而且咧係做翻我哋5000蚊一平嘅一個豪華裝修一個標準嚟嘅，包括冷氣啊等等，全部等陣帶住大家上一上睇一睇。咁嚟翻呢一個位置咧，大家而家望一望先，下邊咧係我哋成個會所同埋我哋銷售中心嘅一個位置嚟嘅。而家咧係早上嘅一個10點鐘，而家企喺呢度咧，其實真係好舒適嘅。呼吸喺呢邊南區嘅一個生態區嘅一個空氣質素會比我哋喺市區會舒服好多嘅，而且我哋天住呢個盤咧，一直喺南區咧都係一個豪宅 No.1 嘅一個位置嚟嘅，好多嘅一個家庭置換咧，佢全部都揾翻我哋呢一個遠洋天住去對標嘅。因為而家其實喺市面上咧，我哋每家每戶基本上都有層樓可以住噶啦，但係咧好多人就想買翻呢種3.5到4.0嘅一個豪宅去住，改善下而且咧唔想同啲即係噼里呱啦嘅好多啲人比較複雜嘅情況下一齊住嘅，因為住翻呢度啲人嘅質素比較高，好似我哋公務員啊、老師啊、醫生啊，同埋做生意嘅始終個 feel 同埋個質素會高啲嘅，而且我哋呢度係香港嘅人士買得係非常之多，點解咧？因為呢度嘅性價比對比翻我哋而家4.0咧，可以講係最高嘅。Andy 高定睇樓團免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送，置業回贈38800蚊，聯繫電話61199646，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哦。右手邊呢度係我哋成個地庫嘅，可以全部帶埋我哋呢種落地玻璃嘅一個設計嚟嘅，所以俾到我哋車庫咧都好光猛嘅一個採光面，而且裏面嘅一個燈光咧都做得非常之充足嘅，因為好多人翻嚟國內覺得哇，點解國內啲車庫咧暗成咁嘅？平時都唔想着燈咁嘅形式。咁我哋呢度除咗啲燈全部着晒之後咧，仲有呢一種一排嘅採光面俾到大家。咁嚟翻呢一個位置咧，右轉過去就係我哋成個 clubhouse 嘅一個設計嚟嘅。平時咧，我哋翻嚟嘅時候可以去翻我哋呢個 clubhouse 做下磚，雖然咧話佔地面積唔大，但係完全足夠到我哋平時翻嚟做磚平時喺呢度咧咁一撳機器，咁睇住下面呢個下沉式會所嘅一個 feel 咧，其實係非常之舒適嘅，因為佢成個採光面咧，全部可以俾到大家睇到有天有地有花園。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女士最中意一個瑜伽室呢一度咧可以俾翻我哋中意做瑜伽做磚嘅朋友仔喺呢一度操一操。咁嚟翻呢度咧，仲有一個高爾夫嘅電子球場咁啱啱好咧 Andy 都成交咗一套嘅。咁我哋啲業主都平時好中意翻嚟中山打 golf 嘅咁佢哋咧前幾日喺呢度咧，哇打都幾舒服嘅。咁而家睇下呢度呢度有一個，咁平時我哋喺呢度咁樣一揮，哇佢有啲數據出咗嚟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平時都有同啲客戶操翻兩下嘅呢度就係我哋一個 clubhouse 嘅一個位置，左手邊呢度仲有啲更衣房。咁嚟翻出面呢一個位置咧，而家我哋仲喺 G 層大家左手邊呢一度有一個比較豪華嘅一個 toilet 咁嚟翻呢度咧，仲有一個宴會廳，咁全部係智能化嘅。咁而家我行翻呢一個位置我一行翻入嚟咧，佢啲燈光嗰啲窗簾全部就打開嘅，全部係華為鴻蒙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呢一個宴會廳咧，就俾翻好多朋友仔翻嚟嘅時候，我哋唔想出面食飯又想喺呢度食得晏啲，啱好12位嘅一個台面加埋1、2張凳都冇問題嘅。咁翻嚟嘅時候咧，可以俾翻300蚊嘅清潔費俾發展商。咁呢度咧會僱一個廚師喺呢度廚房做到一個好大嘅一個廚房。可以俾翻大家喺呢度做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一個操練。咁呢一度咧係適合我哋平時朋友仔多啲或者有親戚多啲翻嚟嘅時候咧做下聚會嘅。咁嚟翻呢度，包括我哋洗手間呢度坐一坐梳化呢啲，全部都標配俾到大家可以使用嘅。呢個宴會廳咧，好多朋友仔又覺得好中意，因為確實夠大，而且係寧靜嘅。喺翻呢度食完之後又唔需要喺自己屋企
去整啲垃圾啊，或者係再收一收，咁我哋食完即時就可以翻去屋企上面，再飲下茶咧，或者喺呢度飲下茶都 OK 嘅啊。所以而家好多呢種4.0嘅標配咧，都有做翻我哋呢一種設計。再行翻嚟翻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銷售廳嘅一個位置，後期都係做翻我哋一個 Clubhouse。咁而家好多書啊，包括後期可以喺呢度飲茶。啊，咁呢度仲有個吧台咧，到時喺呢度自己去沖翻啲 coffee 啊，或者係有啲朋友仔喺呢度飲翻2杯酒等等，全部都可以用到嘅。啊，咁而家嚟翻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有我哋嘅一個成個裝修質素嘅一個設計同埋我哋嘅品牌。因為點解佢話呢度係豪宅同埋有5000蚊嘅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咧，就同而家喺呢度位置同大家一一拆解。咁天柱嘅做法，大家睇到其實佢係做咗。喺我哋2座3樓咧，係做咗有啲示範單位，包括每一個工藝咧，全部都好詳細嘅羅列俾翻大家去睇嘅。啊，包括佢油灰啊，油咗幾層啊，做翻我哋下面嘅防水，做咗幾個風藝，同埋我哋洗手間嘅隔水等等，全部啊回填技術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做咗樣板俾翻大家睇嘅。嚟翻呢度咧，就由而家我哋嘅賣緊嘅特價單位啊。咁142平一座嘅話咧，佢而家實在嘅一個一口價單位咧，14600嘅啊，咁揾翻 Andy 咧，仲可以幫大家再 verify 嘅啊，咁呢啲價錢我可以幫大家再 verify。咁如果係使用面積嘅單價咧，圍翻落嚟只係11000幾啫啊，呢啲係我哋一個特價單位，大家睇睇。2座嘅價錢咧，相對咧就會貴啲，去到12500嘅，呢啲咧都係一口價單位，即係大家要買嘅時候咧，揾翻其他人可能就做翻呢個價錢，咁揾翻 Andy 嘅話咧。仲可以再大家揮埋一刀嘅，啊呢啲係我哋成個特價單位先。咁嚟翻呢邊嘅呢一個位置，大家睇到佢嘅一個交標咧，點解話會超過5000蚊嘅一個單價？啊呢度全部用咗國內而家最頂級嘅一個1級品牌嘅一個材料嚟嘅，包括而家我哋智能系統咧用翻華為嘅，咁我哋廚房嘅3件套咧用翻方太，啊咁呢一個門咧就用咗我哋蔡銀嘅啊，呢啲全部都係國內嘅一線品牌，包括我哋嘅衣櫃咧歐派，地板咧細友嘅，咁我哋嘅瓷磚咧係諾貝爾嘅，呢啲全部都係最頂級嘅一個品牌嚟嘅。東芝嘅空調，漢高嘅一個拉廊，啊包括我哋歐普嘅一個照明啦，後面等等漢斯格爾啊，包括我哋羅角廊啊，呢啲全部都而家係1級嘅一個品牌嚟嘅。啊，咁呢啲就係我哋超過5000蚊嘅一個交標，因為呢啲品牌咧，而家你自己求其去出面買，佢單價非常之高嘅。啊，咁嚟翻呢度就係我哋成個地理位置啦，係而家我哋所處嘅遠洋天柱嘅位置啦。啊，下面咧呢度有我哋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地皮咧，去同東區石岐同埋南區嗰個交界處嚟嘅，所以去翻我哋東區嘅曼谷菜蘭子咧 ，VV Park 嗰度都好近嘅，前面5分鐘啫。呢度咧仲有條東區最旺嘅一個美食街。都係離我哋5分鐘，裏面咧有幾百間商家啊，你食一個月全部都食唔晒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成個南部嘅生態區嚟嘅，因為而家中山咧有生態區，市區咧就只有我哋南部呢度，包括我哋金鐘湖啊，包括我哋嘅一個樹木林，全部啊喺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嚟噶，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啊，所以我哋呢個位置咧有飲有食有配套，啊醫療都係有我哋中山嘅博愛醫院啊，包括人民醫院都係我哋周邊嘅位置啫。所以咧無論乜嘢佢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嘅。當然啦，佢缺點都好明顯，呢一個位置經常會塞車，因為呢度嘅人口係比較多嘅。但係咧佢呢度離翻我哋高出口同埋一個南外環嘅一個出入口咧都比較近嘅，所以方便咗我哋平時港車北上啦，啊或者係坐車翻去香港等等都方便嘅。咁呢度仲有啲小朋友嘅。啊！一啲標本昆蟲係全部係活標本嚟嘅，啊，好似而家啲4億啊，大家 ，hello， 同大家寫 hello， 啊，嚟翻呢度嘅呢隻咧，經常就揾唔到嘅，佢經常踎喺裏面睇唔到，啊呢度仲有嘅，所以佢做咗好多啲趣樂園俾到啲小朋友翻嚟嘅時候咧，平時都可以玩嘅，呢度仲有條蛇 ，hello， 啊，叫佢喐一喐。啊，仲有呢隻，哇，幾得意啊！大家望一望，咁等等啦，呢啲都係發展商俾出嚟嘅一個最好嘅一個配置俾到大家。咁我哋遠洋咧，佢呢度係一個屬於萬和系嘅一個系列嚟嘅。啊，而家係最高端嘅，喺中山最高端嘅一個設計。咁嚟翻呢個位置同大家再介紹下。
嗱，由2006年開始咧，遠洋喺中山呢度咧就開始大力嘅去打造噶啦，包括我哋嘅遠洋城喺東區嗰度，博覽中心都係遠洋集團起嘅，所以遠洋喺中山位置咧，相當於華發喺珠海咁嘅一個地位嚟嘅。嚟返呢邊位置啊，而家做緊喺成個中山咧，佢有總共咁多嘅一個屋苑包括好熟悉嘅遠洋城，包括我哋神灣嗰度嘅遠洋粉花里呢啲等等，全部都係佢嘅一個屋苑嚟嘅。但係咧，最高端嘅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遠洋天柱萬和系列嘅最高端嘅，而家用到嘅料，包括佢嘅一個交標品質，包括佢嘅一個物業品質都係最高端嘅。咁而家我哋在售咧就係有3座小高層組成嘅，前邊係1座賣緊咧2梯3房，同埋我哋第2座係一樣嘅。116平，兩邊咧就142平嘅。咁去到第7座呢度咧係2梯2房177平，但係咧同大家建議下，買翻我哋天柱咧就買116同埋142就得啦。點解咧？因為177嗰個性價比確實唔高，佢個廚房細咗，同埋佢個戶型咧冇我哋142咁靚仔嘅。點解咧？咁而家就帶住大家上一上睇翻上面，點解 Andy 話142嗰隻係會超過177嘅一個戶型嘅一個性價比嘅？我哋即時開片。歡迎大家而家就嚟翻我哋3樓嘅示範單位，先睇翻我哋116平呢一隻先。呢度係我哋一個 lift 位嚟嘅116平呢隻優勢非常之大。門口出嚟嘅時候咧，呢啲全部都係我哋私家空間嚟嘅，其他2戶喺前邊左右兩邊，佢唔會行到呢個位置嚟嘅，所以呢啲全部我哋一個私家嘅一個位置。佢嘅實用率咧去到我哋132%嘅，右手邊仲有一條走火通道。咁而家睇翻呢個 floor plan 先，116平咧做到4房2廳2衛嘅，但係示範單位呢隻佢做咗5房嘅，咁佢究竟係點做嘅？帶住大家望一望，佢成個廳嘅一個開間咧去到4.2米嘅，而且做咗飛機戶型一個設計，公攤非常之少，而且咧116平佢做咗子母門一個設計嚟嘅，大家睇到。大門咧，即時就已經俾咗一啲豪華嘅一個氣派俾到大家嘅。咁而家咁樣望翻出去，116平咧，好多人覺得哇咁大嘅。對比之前我哋睇到嘅110幾平嘅嗰啲咧，完全就冇得比嘅。而且大家睇到呢度成個 open kitchen 咧，而家係交標咁樣嘅形式俾到大家嘅。佢呢度有2個玻璃趟門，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平時咧我哋煮嘢食嘅時候可以關咗佢，或者唔關都得。而家呢啲都係4.0一個交標嚟嘅。咁左手邊咧仲有一個華為智能系統嘅成個智能面板，包括我哋嘅窗簾啦、空調啊、電視啊等等，包括後期連埋電飯煲、洗衣機等等，全部都可以接翻入去嘅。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佢係有1間房嘅，但係而家發展商咧佢1劈2。中間起咗個牆，點解咧？佢為咗咧俾翻一個空間俾到大家，呢度係一個洗衣房，因為呢隻咧我哋只有一個露台，大露台，所以咧佢就專門喺呢個位置間咗一個洗衣房出嚟。平時咧洗衣機、乾衣機等等可以擺翻呢度，而且會整翻多呢一種鞋櫃出嚟俾到大家嘅。呢一個位置佢係儲物空間係非常之足嘅，上面呢啲全部都係。而且佢有帶埋個窗嘅採光面又 OK， 咁隔離呢一隻咧就係做咗個書房仔，因為其實呢度係1間房嚟嘅，佢而家就1劈2通成2間，呢間咧啱好咧有個窗面，佢係兩邊都有窗嘅，可以做成1間房，所以呢個點解116平佢做到5間房咁奢侈咁出嚟呢一個位置咧，廚房過到嚟就好溫馨嘅一個飯廳6人台、4人台都可以擺到嘅。佢而家係利用埋我哋靠牆邊做咗個梳化仔咁樣嘅一個形式。咁過到嚟就係4.2米嘅一個開間嘅一個客廳，哇，真係好舒適嘅。116平，而家好多喺我哋一個深圳啊、北京啊、廣州、上海好多都未做翻呢種4.0出嚟嘅，所以呢種 size 咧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後期咧，我哋改善型咧，基本上會以呢一種屋苑為主噶啦。以前嘅3.0啊等等咧，慢慢會淘汰咗市面咧慢慢咧會更新換代咁樣。所以而家想買翻一間唔跌價又住得舒服嘅話咧，呢一個遠洋天柱係一定要睇嘅一個樓盤之一。包括而家我哋睇到呢個岩板，
膠標成個大面全部都俾到大家嘅。而家呢個係我哋一個膠標。咁過到嚟咧，哇！仲有隻好舒適嘅一個懶人梳化喺呢度俾到大家。而家望翻落去咧，係我哋3樓景觀嘅朝南嘅，好舒適嘅，真係好舒適嘅呢一間落地玻璃窗咁樣一個形式。咁好多人啦，優缺點呢個屋苑係有咩優缺點咧？優點就係我哋一個 location。佢非常之旺嘅呢一個區域，包括商場、醫院、配套乜嘢都有嘅。咁缺點咧就係對住對面，大家睇到佢對面咧係有條中開高速同埋我哋一個南外環嘅。好多人覺得會好嘈但係其實而家我哋企喺呢度咧係完全聽唔到聲嘅。而家我哋喺第2座，前邊咧就係我哋第1座，會比較靠近我哋嗰條南外環，同埋我哋側邊仲有第3期係商業體，到時起咗之後咧會遮咗我哋呢邊嘅採光面。但係咧優勢就係佢可以幫我哋成個南外環同埋中開高速全部擋晒，我哋就睇唔到噶啦。所以呢度嘅優缺點係擺喺眼前嘅，非常之明顯嘅。呢度咧仲有種翻啲花花草草，好多人覺得喺國內買翻呢種長露台咧，喺呢個角落位佢唔知做乜嘢。咁而家有啲參考嘅一個標本俾到大家，種翻啲花花草草咁嘅形式，仲有啲梳化仔，係咪好舒適咧？咁呢一度位置我哋直接過翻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嘅，呢間房咧採光面就非常之充足，佢係利用埋同我哋飄台呢度連埋一齊嘅。咁呢間房三邊可以落床，做翻我哋啲6尺床，同埋呢個位置拉平佢去做翻成個衣櫃。上面嘅中央冷氣同埋我哋嘅假天花呢啲全部都標配到俾到大家嘅。所以佢膠標係非常之舒適嘅。咁佢呢隻飛機戶型嘅好處咧，就係佢公共洗手間係喺我哋呢2間房嘅中間嘅3段式嘅一個乾濕翻嚟趟門嘅形式。唔會俾啲水滴翻出嚟嘅。包括我哋花灑等等呢啲全部都用咗品牌貨嚟嘅。咁隔離咧仲有第3間房。呢間房就係我哋小朋友房間，飄台全部都冇噶啦。但係佢空間上面嚟講，因為呢間房好多110幾平嘅話，可能得翻我哋左手邊呢個空間啫。但係呢度佢擺咗張5尺床之後咧，仲有我哋咁大一個空間俾到大家去使用嘅。而且中央冷氣呢啲全部都標配到俾到大家，係最標配嘅。睇咗1、2、3、4間房之後咧，仲有間主人房。呢度最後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空間，哇，真係好大，116平咧做到咁大一個主人房。而家係早上10點半時間，東邊位太陽曬到我哋屋企嘅，係非常之舒適嘅一個採光面嚟嘅。不過呢度仲可以擺翻我哋嘅一個梳化仔，平時咧睇下書啊，或者喺翻嚟嘅時候坐喺呢度坐。咁呢個位置咧仲有我哋成個衣櫃嘅空間嘅，後邊咧就有我哋一個洗手間，同樣係趟門形式。佢呢個細節又做得非常之好，智能馬桶拉平咗呢個面，同埋所有鏡櫃全部拉平咗，每一個空間咧都拉足俾到大家嘅。呢隻咧就係我哋最細嘅一個積116平，咁而家圍翻落嚟14000蚊嘅價錢，一座嗰度14000蚊嘅價錢咧160幾萬就可以買到我哋呢隻單位，明年交付而且係豪華交標俾到大家嘅。所以咧，如果而家仲喺度睇緊樓嘅話咧，有呢種4.0，而且後期唔想跌價，想要住得舒服嘅話，我哋呢隻一定要過嚟睇下。右上角 QR code 可以連繫翻 Andy WeChat。咁睇完呢隻之後咧，再過嚟睇翻我哋主力同大家推嘅142平。142平咧，佢有兩邊喎，呢度係東邊位、東南位，呢邊咧係西南位。有咩優勢咧？西南位咧，佢就一個獨立獨梯嘅，呢部 lift 上咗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就全部係私家嘅。咁如果係東南位嘅話咧，呢度過到嚟呢位咧，同我哋頭先嗰個116平，佢兩個係一齊使用嘅。撳左邊嘅面板就喺116平嗰邊開，撳右邊嘅面板咧就係我哋142平呢一度開嘅。所以呢度咧就有呢一個嘅一個對比性。咁呢一隻就係我哋一個膠標嘅形式啦，大家望一望，同樣都係我哋一個字母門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佢就係做咗我哋洗衣房嘅一個設計。
俾翻隔離嗰間示範單位嘅 feel 俾大家望望。呢度咧就係我哋洗衣房嘅一個設計嚟嘅 ，total 係有5間房嘅一個設計。呢度係4+1。咁未同大家講頭先嘅 floor plan。咁我哋睇翻個 floor plan 先。142平咧，4房2廳2衛，但係呢一個位置佢入嚟嘅時候咧送咗個洗衣房，所以可以講咧係5間房嘅。咁佢成個廳嘅開間咧去到我哋7米啊，7米嘅一個開間，哇！真係大到冇朋友啊！翻嚟我哋10幾20個朋友翻嚟聚會都冇問題嘅。咁左手邊就係我哋廚房，呢隻廚房咧喺我哋嘅遠洋天驢係最大嘅，仲可以大過我哋177平嗰一隻。142平嘅呢一隻嘅開間面同埋一個廚房嘅一個行接面咧係最大嘅，好大嘅。左手邊擺翻個雙開雪櫃。平時我哋翻嚟嘅時候咧，哇，幾個人做飯玩空間全部捉晒。而家就係我哋成個廳嘅空間。而家係交標形式，而家所見所得嚟嘅。咁我哋隔離嗰隻咧，佢係 book 埋呢一個趟門。推拉趟門，成個門咧全部封喺出面嘅，所以隔離嗰隻嘅廳會更加大啲嚇。俾翻隔離嘅標俾大家望望，係非常之正嘅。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做翻啲台凳平時翻嚟嘅時候可以坐喺呢度飲下咖啡或者我哋去捉下棋、書畫、練下筆、毛筆等等都 OK 嘅。右手邊呢度係朝北邊嘅，望到隔離係另一個小區同埋我哋園區嘅一個綠化景觀。呢度標配都係我哋上面嘅中央冷氣，同埋我哋成個吊頂假天花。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呢一個背景牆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嘅形式，包括我哋一個智能面板。咁呢個面板平時咧我哋咧可以喺呢度中控到成間屋嘅一個智能加蓋嘅。左手邊係第二間房啦，呢間房咧做咗270度嘅景觀，好靚仔㗎。而家係交標嘅一個形式。咁都可以擺翻啲有家私嘅俾大家望望參考下。呢間係第二間房朝南邊嘅，大家睇到哇！呢間房都相當於我哋嘅一個平時120平嘅啲主人房噶啦。南邊嘅景觀咧就可以望到我哋下邊嘅花園。呢隻係東南方位。有咩優缺點咧？優點就係佢嘅採光面非常之充足。缺點嘅話咧，我哋一定要買翻超過8層高嘅。先去望穿我哋隔離呢個公建配套，隔離呢個咧係俾翻政府做公建配套，下面有我哋商場、超市，包括我哋一個街市嘅。嚟翻呢度就係我哋一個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洗手間真係呢種設計咧，而家喺市面上我係覺得比較好同埋一個襟用嘅。沖涼啦、上下洗手間啦，包括我哋出面嘅洗手，佢全部分開咗嘅，唔會有啲功能上面嘅一個打攪到第5間房朝北邊嘅，哇！每間房全部都係做翻飄台全打埋嘅，使用空間係非常之充足嘅，而且都係做翻呢種270度採光面拉到盡嘅，俾到大家。total 咧就有3間房係朝翻北邊嘅，包括我哋嘅洗衣房。咁2間房咧，2間大房就係朝南邊嘅。呢間大房。左手邊可以做衣櫃，呢度空間全部 book 埋嘅，270度，哇！真係好正嘅一個主人房嚟嘅。包括呢度全部去做翻我哋嘅衣櫃，佢有兩邊嘅採光面嚟嘅，左右兩邊全部都係我哋一個採光面。咁最後邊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就係佢咧擺唔到嗰啲大嘅浴缸，因為而家對比咧其他市面上嘅 4.0， 包括我哋嘅玻璃流月139平嗰隻咧，佢就有一個浴缸嘅，呢度係冇嘅，所以佢呢一隻咧就差咗少少，但係呢度嘅性價比係最高嘅，因為其他嘅 4.0 咧，佢而家賣緊18000蚊到2萬蚊嘅，呢度我哋只需要14000蚊，而且佢嘅交標而家係比翻市面上所有嘅 4.0 仲要高，呢度有5000蚊嘅一個交標，其他可能打個折3000零蚊或者係2000幾蚊啫，呢度真係可以做到呢種3到5000蚊嘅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嘅。呢隻142平，而家喺一座嗰度咧，圍翻落嚟嘅一個單價，可以做到幾多錢呢？大概200萬左右，200萬出頭
就可以攞到呢隻142平嘅，喺我哋一座嗰度嘅。咁而家我哋所處咧係二座嘅一個位置，二座呢度咧係遠離咗我哋嗰個南外環同埋中開高速嘅，所以佢價錢咧會相當於一座嚟講咧會貴少少。咁如果想要望穿我哋前邊嘅話咧，就要超過26層，因為前邊一座只有26層啫，但係我哋二座呢度去到32層嘅，所以景觀上面會比較開闊啲，而且我哋呢一度可以望翻我哋北邊嘅呢一度景觀都係冇遮擋嘅。所以我哋睇翻遠洋天住呢一個豪宅單位咧，想要喺國內買一層樓唔想跌價嘅，而且有二手空間，而且咧唔係專門投資盤，係人哋嘅一個置換剛需盤嘅話咧，遠洋天住係大家一定要過嚟睇嘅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豪宅嚟嘅，而且周邊嘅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嘅。我哋落樓商場、醫院、超市乜嘢都齊全嘅，所以咧想喺中山買翻一層大家住得舒服，又係保值嘅，又係後期咧唔會話更新迭代嘅時候咧會爛價嘅話咧，揀翻遠洋天住。好啦，咁我哋呢一期嘅精彩節目咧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中意潮州仔 Andy 呢個頻道咧，大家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俾啲朋友仔多睇一睇。我哋有專車喺香港免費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嘅，全程係免費。而且咧睇翻遠洋天住一定要多對比幾家 ，Andy 一定會做翻全場最低嘅價錢俾到大家，而且係最好嘅一個服務嚟嘅。我哋係有公司團隊嘅，公司都唔差，一條龍服務可以幫大家做埋後期所有嘅工作，包括我哋驗樓、收樓、裝修，同埋我哋後期嘅換駕駛證同埋居住證等等醫保，全部幫大家做埋。好啦，今一期嘅精彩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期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拜拜。